呢組作品講嘅係 review 同埋 move on。你點樣處理呢一個感情？而呢一樣嘢都係一個 review 同 move on 嘅狀態。呢兩個對我嚟講，可能係作品上面啦，或者做人都好多要處理嘅問題啦。我細個由養魚開始，我知道你唔明白個系統嘅話，啲魚就會死。但魚就係所有嘢你都唔係真係好完全清楚。但係你知道你一做錯一樣嘢，成缸魚就可能會死晒。你點樣去明白？唔係講你點樣去控制一個體系，而係你點樣喺呢個系統度可以生存咯。其實我嘅作品入面講好多都係關於人同人之間嘅關係。我唔夠能力去同一個真人去溝通。有啲人會問喺個作品入面，到底植物同人嘅關係係乜嘢嘢啦？我通常會講話佢哋其實係 performer， 因為佢哋係一個參與者，你係用緊佢哋嚟講緊你想講嘅嘢。如果你淨係有一棵發財樹，佢咁綁住擺喺地下咧，你唔 aware 佢本身每一棵樹，佢係其實係擠壓緊每一棵樹嘅，因為佢係一個靜止嘅狀態，所以你唔會想像到佢嘅 tension。但係如果加咗呢啲繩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將佢呢一個嘅綁嘅方法 extend 出去，就變咗一個植物以外嘅一個 tension。所以變咗你睇住嘅時候，覺得佢好辛苦，吊住喺度。但係其實你望翻棵樹，佢嘅本身都擠壓緊自己咯。用翻 pandemic 嚟講，就係呢個不可控制嘅東西咯。你係吊住咗嘅時候，你就算你點樣喐嘅話，你有一個想跌嘅狀態，但係你又跌唔到。即係呢棵樹係未 move on 嘅 stage 嚟嘅。好多 artist 已經做咗好多關於 COVID 嘅 work 啦，但係對我嚟講，可能都經歷過 SARS 嘅時候。我覺得呢一個好特別，係令到我哋冇咁對成件事個反應咁激烈，反而我哋係諗緊處理問題嘅方式，或者我哋諗緊係可能係尋多啲入面嘅去篩選或者去思考。我做呢個展覽係關於我喺香港喺 quarantine 嘅時候嘅一個經驗，但其實佢面對嘅一啲 uncertainty 係講緊可能更加遠、更加大嘅一個議題，而其他唔係香港嘅公眾嘅時候，佢可能會睇到屬於佢自己地方嘅一個轉變，全世界都係面對緊同一個問題。Write Brighter 呢件 work 佢有一個 billboard 嘅。咁就係不停咁樣做緊廣告，就真係照亮成個維港嘅。講緊嗰一樣嘢係有一個重複性。當我哋每一次去睇翻同一個 banner 嘅時候，你過咗一段時間，你就開始覺得呢個已經好入腦啦，已經你唔會覺得再有啲咩奇怪嘅感覺。呢個展覽係有兩條 path 嘅，一個咧就係唔使排隊嘅 path， 一個咧就係要排隊嘅。要排隊嗰個咧，其實你會走咗入去一間房嘅，間房就有兩件作品喺入面啦。咁就係呢個 Mr. Cuddle in the Hotel Room 同埋倉鼠同你的牆啦。正等於你排隊要去入 quarantine 嘅一個經歷咯。但係你可以選擇唔有呢個經歷嘅時候，就直行直過，就好似你唔離開香港咁樣呢幾年。萬古群呢件 work 其實係一個最好嘅喺 move on 之前嘅一個 reflect 咯。咁我用嗰個例子就係自己一個啦，但我唔係用孤獨嘅，因為你只不過獨處啊，你點樣去處理獨處嘅一個狀態？而呢一個適應其實都係好 basic 講翻 adapter， 就係你點樣去 adapt 唔 comfortable 嘅一個空間。依家我最需要或者我覺得最重要嘅喺我嘅作品入面，就係啲人睇咗我嘅作品之後，佢點樣去睇翻自己去面對嘅事情，或者處理翻自己嘅情緒咯。每個人都係 loop 緊呢一樣嘢咯，但係睇下你 review 到幾多，你 move on 到幾多，可能你一世都唔會 move on嘅。